好，大 Henry，今日好開心嚟到呢個淺草嘅雷門寺啊！咁見到一間化妝品店咧，係一個好好嘅教學題材點樣讓我哋將產品嘅情感價值咧去提升係啦。咁一般嚟講啦，好似呢一個 product 其實只係一個普通嘅 hand cream， 即係搽手嘅。咁我就好聰明地就將 hand cream 咧就變咗一個365日嘅 hand cream 係啦。咁當買嘅人咧就好有情感價值，可以攞嚟做禮品啦，亦都可以自己用啦。因為生日好特別㗎嘛，對於唔生日嗰啲人嚟講係普通日子，但係對於生日嗰人嚟講係好特別㗎，係咪？咁好犀利啦，就可以將一啲本身只係 hand cream 嘅產品變咗一個好有意義、好有價值嘅禮品。幾多女士幫襯？咁所以當你有機會係啦，發現呢啲小嘅生意，亦都可以知道點樣可以建立出我哋產品服務嘅絕對優勢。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活生生嘅例子啦。其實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我哋定期都會分享一啲做生意點子。拜拜。